笑啦，笑下啦。一張全身。係啦，我隻鞋都有。有啊，有。大心。我也是啊。簽證呢個名啊，又唔知搞笑㗎，太多啦，仲係啊，太多學生，我哋好多時候嚟得翻嚟啊，以前咧送俾老師嚟啊，40分師兄我哋其實啲醜化女仔都可以搞掂㗎啦。我哋嗰張台啱啱係啦，都有啲都好少係啦，睇你啲靚女㗎。咩啊？係我真係係啊。要邀請你，邀請你。好。華仔啊，今日大家側多少少側身啦，側身多啲，向內靠攏。最早就出嚟的啲，係啊，出嚟啲啦。歡迎我哋老師參加你嘅宴會。唱啦，你直唱啦。咁就今日咧，我就俾人逼咗出嚟咧做司儀，即係 MCC 嚇。咁所以一切嘢咧都蒙查查，大家 casual 啲，好唔好啊？因為今日咧，我哋嘅主角咧就係阿袁老師同埋師母阿 Power，我哋阿華仔咁啊，同埋咧，我哋趁呢個機會咧，亦回憶翻下我哋喺東莞同鄉會小學嗰個兒時嘅生活。一陣間咧，我哋一路食嘢期間，首先我要介紹下你先㗎。嗱，呢個係我哋嘅今晚大會司儀。李鏡樓係我哋嘅校工，點解叫校工咧？因為佢太太咧做校長嘅，校長個老公咧，我哋就叫佢哋我哋嘅眾人校工，明白未？明白。所以你有啲咩叫揾校工做就得㗎啦。係啊，我今日都其實都係仲有係別致流嘢嚇。
因為個流字咧係底下仲有一個金字嘅，所以咪流晒啲金，所以到而家都好窮。希望大家多啲贊助俾我，係咪啊？啱唔啱啊？阿華仔啊！好啊，跟住落嚟咧，我有個歌放俾你大家聽啊！我講少少嘢先得。好啊，好啊，好啊，好啊！默契唔夠，呢個係好霸道嘅呢個司儀。一切要聽司儀講。咁啊，首先我哋多謝兩位同學嘅啊，第一個咧就係阿鄧崇光同學啊。咁啊，呢個場地咧係佢 provide 出嚟俾我哋嘅啊，所以咧任我哋點佈置，任我哋點搞啊，而且佢今日收我哋嗰個即係友情價係咪？嚇，咁啊變咗咧，我哋再俾多幾下掌聲，我哋阿鄧生。係，仲有一樣，大家鄧生請企一企起身俾大家睇下，企一企起身啦，鄧崇光先生。嗱，呢度呢棟樓咧有，佢話10個單位喎，佢係咁撒，唔係。10個單位就講笑嘅啫，其實好多單位咧都係佢負責嘅，嚇佢係包括咗用算盤打掃，啊包括咗用算盤打掃嚇，咁同埋佢係今日咧每一個同學咧，佢都送咗一個裏邊有1000蚊嘅優惠券，咁而呢個咧亦都係好新穎嘅一種嘅健康嘅保養嘅方式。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發明家阿陳植森，佢今日拎咗4個冰袋嚟喎嚇嗱，咁就佢原本係叫大家抽獎嘅，但係小弟咧就係工作繁忙，覺得我哋不如傾下校園嘅生活好過啦，係咪？就慳啲時間就唔抽獎啦。咁咧有陳何新同學咧就建議我哋點樣攞嗰個冰袋，佢話自己個台裏邊咧就黑白啊，邊個多嘅白多嘅咧嚇，即係真正淘汰賽淘汰賽啊，白多嘅，於是白嗰啲又繼續黑白，一路直至如果剩翻一個就攞咗個冰袋，2個就猜青尋，猜情尋，咁啊攞咗佢。佢仲有2個光碟嘅，係佢個千金啦，係所錄取嘅，錄出嚟嘅啊，咁亦都係咧，我覺得邊個喜歡就攞咗佢啦，好嘛？咁咪我就唔搞其他活動啦。咁啊，陳植森先生可唔可以企起身，俾其他同學睇下？佢原先想話講解一下個冰袋點用，但我發覺裏邊好多說明書講晒啦，咁所以咧就唔使講啦嚇。咁就跟住咧，我哋一陣間有幾項嘅致辭，致辭完之後咧就會開始食嘢啦。大概7:09會有嘢食㗎啦。大家繼續等咁啊！一路食嘢期間嚟講，我哋會請一啲同學出嚟唱下歌，娛樂下阿袁老師啊，又或者咧係請啲同學出嚟咧係分享下佢嘅趣聞。例如話分享咩趣聞呢？咁頭先咧有一個同學佢又唔肯出嚟，佢又叫我代佢講，就係個李福祥同學。你起起身啊，俾大家睇下嚇。起起身啦，李福祥係我哋嗰屆嘅。佢話袁老佢最記得，佢讀咗3年啊，唯一記得嘅係乜嘢咧？就係袁老師話俾佢聽，你畢咗業之後一定要去寶雲道睇下個姻緣石，同埋咧嗰個濾水池。袁老師你可以否認喎，如果你冇講過，你有冇講過？我都淨係夠嗰嚿石啊！哦，你就嗰個姻緣石啊！誒，咁摸下先。咪點會留到呢個煮飯火啫？係哦，好多謝阿袁老師係咪？好。咁我而家咧將下邊嘅環節就係交俾張志成同學。咁佢亦都係咧今日咧係好熱心咧搞呢個活動嘅。係除咗佢之外，仲有啊張夏冰同學嚇。咁佢亦都係咧係。我哋籌委好多人喎，邵一光唔講咁多啦，嘥時間啦。鄭就大哥啲，所以好多大家知㗎啦，好唔好？唔講啦嚇。咁啊變咗嚟講咧，而家就我哋佢用另外一個角度唱我哋嘅校歌。唔係我唱。奇峰玉秀。唔係，我睇佢點樣，將個時間交俾你。嗱，我編咗一段咁嘅校歌，將佢
重新活化咗。咁第一段咧一個 solo 咧，俾你哋去 refresh 你個 memory， 因為有50幾年冇唱過㗎啦，好多人都唔記得咗㗎啦。咁開始之後咧，第二段咧我就讀出個歌詞，第三段咧我哋就一齊唱，好冇？開始。啲 melody 係咪唔係幾時行過啊？奇風鬱秀，香海回春。興建我校，作育新聞。以勤為本，以孝慈身。盡忠任事，傳承代人。奮發啊向前！愛護母校，敬師長，奮發啊向前！要服務社會，為人群。我加落去，我哋一齊唱好冇？奇風鬱秀。嚟多次，奇風鬱秀，若海會隨，明天我校作育新聞，以德為本，以孝慈身，盡忠任事，傳承代人，奮發向前，愛和母校敬師長，奮發向前，服務社會為人群。好嘢，多謝晒。可唔可以 refresh 翻以前50幾年前？好俾阿老師講下嘢先。鄧校長聽到晒。多謝多謝。咁我哋而家有請阿邵一哥，我哋嘅大師兄咧出嚟咧致歡迎詞。阿邵一哥係上晝班嘅，第幾屆啊？第二屆。我哋咧就係如果上下晝計，我哋第3屆嘅。我叫做邵一剛，係第2屆上午班，1961年係畢業嘅，至今已經係離開咗學校55年啦。余寶華老師、師母、各位同學、各位嘉賓，大家晚上好。我敢代表今晚嘅盛事籌備委員會嘅成員，係熱烈歡迎大家今晚嚟到山禧樓出席向我哋余老師致敬嘅晚宴。同時我都知道有好幾位同學係從英國、加拿大係刻意回到嚟香港參與今次嘅盛事嘅。多謝各位同學喺百忙中抽出寶貴嘅時間嚟出席今晚一個歡樂嘅晚宴。同時我借呢個機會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晚上，同余老師師母係有一個溫馨難得回憶嘅好好回憶嘅盛事。我都好希望余老師多啲翻嚟香港
據我所知，佢係2009年翻過嚟香港之後，到而家已經係7年啦。我哋唔想再等7年，余老師再翻嚟，我哋等多1年、2年、3年，都希望余老師同師母翻到嚟香港，同大家同學共聚一堂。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多謝。好，唔該，邵生。而家我哋就首先致送禮物或者係叫做紀念品啦，送俾阿袁老師先。而家請第9屆嘅麥克倫同學出嚟。仲要你仲咁慳皮嘅咩？各位同學，咁啊，我學咗幾個月嘅啫嚇。咁啊，魯迅嘅自嘲詩或者自嘲詩，橫眉冷對千夫指，俯首甘為孺子牛。即係呢句兩句咧，就喺魯迅嘅詩裏邊咧抽出嚟嘅，就專愛嚟俾老師恭祝佢嘅。橫眉冷對咧，千夫指咧，即係千夫指，即係我哋成日去即係嘰嘰格格個老師啦。俯首甘為孺子牛咧，佢咧就OK 咁佢咧就見到我哋啲僆仔即係孺子牛，要耷低個頭，即係好似而家咁啦好啦，呢個係我送俾袁老師嘅咁啊，而家輪到佢有啲教誨俾我哋仲有一樣嘢啊！你講啦，我講啊，因為咧有一樣嘢咧，因為你早幾日阿老師對我哋個教訓啊，我哋食飯咧佢又講好多嘢，我哋都唔係幾明實在。咁啊講幾個字咧，咁阿麥兄咧就佢啲書法啊真係一流啦筆走龍蛇，咁佢又寫咗呢幾個字，我哋都未得閒表啊。咁我哋就唔係幾明。咁啊老師你解釋下我哋嗰啲係咩嚟嘅？咁我哋之後咧表咗之後咧，就話楊秀雲帶過去加拿大俾你。應講嘅嘢你就講啦，唔應講就要收口㗎啦。拍掌得㗎，係㗎，呢個係勸世文嚟嘅，即係勸我哋咧啱講就講，唔應該講嘅嘢。咁人就會尊重你嘅。我唯一真唔得嘅咧，就係對我老婆，係嘢都講嘅啦。成日講咩咧？阿珍你好靚啊！唔使怕醜嘅，你係靚啊嘛！你睇下嗱，起身啦，俾人睇下你啊，好靚啊佢。咁我係英俊嘅，得未啊？出處咧？邊度啊？呢個出處喺邊度咧？出處啊？嚇！你哋買紙買筆嚟寫嘅。出嘅咯，原部話出嘅啦嘛。你而家俾佢袁步雲啊，袁步雲寫畫埋啊，畫啊！本校莘莘學子流連麥克倫，呢個西人嚟嘅喎，呢個唔係咩？麥美倫個細佬啊！係咯，係多謝多謝多謝你欣賞啊！亦都多謝袁老師俾我哋嘅教誨。其實佢嘅意思就話咧，應該講嘅就唔好咁快講住。聽咗先講，咁樣啲講出嚟嘅嘢咧，人哋就唔會憎你啦。好受用嘅呢句嘢，跟真。人不厭其言嘅意思咧，即係話你講啲嘢，人哋唔會討厭你。點解啊？人哋講咗先，你先至去講，咁咧就唔會犯錯。否則嘅話，人哋未講，你去講先，咁啊人哋就厭其言啦，係咪咁嘅意思啊？對。我幫你補充下，出自《論語》。係啊，所以我成日都厭我老婆啲話嘅。袁燒到你啲答。袁老師，乜隻仇都報晒。哇！你走嚟報數。仲有我哋第9屆送張卡俾你。係啊。OK。咁啊整多幾個咯。佢哋嗰啲冇準備，咁我準備咗啊。仲有咩？冇啦。
嗱，呢有2張咧，咁啊格式一樣嘅。我哋諗住如果係表一張或者係啊冇錯啊嚇，一張貼堂啦，表一張，咁你可以帶翻加拿大啊。係啊嚇，OK。打圈你要。好啊，即係靚個字，即係好似你以前改我哋啲書法咁樣，喺嗰度整個紅圈嚇。好多謝袁先生。要我翻去啊？唔使，我同你行。如果你唔翻去咧，就要陪太太咧接受我哋嘅獻花。你翻又唔翻啊？我男人嚟㗎噃。唔理你啦，你男又得，女又得。總之我獻花俾你太太，你翻唔翻去啊？嗱，女人就獻花啫。好，有請啊！咪住，未講完。男人就節實啲㗎喎。得，我哋嗰啲1元硬幣咧都係有一個紫荊花嘅。送出嚟好喎，唔好掟出嚟啊！你話幾多個啊？你話幾多朵花？一個夠。好得。有邊個同學贊助1蚊出嚟，即時獻俾阿華仔啊！我自己拎出嚟㗎啦。好得，咁好多謝晒你先。請阿師母出嚟啊！咁啊，師母咧，佢個名咧叫做成玉珍，調翻嚟原講就係曾玉成。唔準講。咁所以係相當出名嘅，所以佢話佢最中意係阿珍係咪啊？但係阿珍已經嫁咗人咯喎。係嫁咗俾佢啊嘛，就係咩？就係嫁咗俾佢，係咩？唔係我嫁俾你嘅咩？不過我唔中意佢調轉叫啊。唔中意啊？好。咁啊。罰抄50次。點止啊？500次。抄10年啊！你要。好，我有請阿張同學獻花俾阿師母。就好似我做女人啦。多謝晒。係咪咧？都話你叫你嚟㗎啦。而家請阿袁生致辭，好唔好啊？咁我哋教訓下我哋，好唔好啊？我哋冇大冇細，應該要教訓嘅。呢間係咩學校嚟㗎？支持人貴自立，對得自己住，先至可以對得人哋住，係咁啦。好，多謝阿袁生。阿陳植森老師又有嘢送俾阿袁生，好，請送出嚟嚇。阿袁老師，係呢一個能源冰袋咧，每一台都有啊。不過呢個係買唔到嘅，係嘛？買唔到嘅，可唔可以賣翻出去㗎？唔係，因為有我名收咗落去嘅。係咩？係啊，因為我發明嘅嘢咧，唔係即係話有我名嘅咧，就係出邊冇得賣嘅，所以係得一個嘅啫嚇。與有榮。好吧，咁咧就呢個碟咧，都係一個特別嘅歌嚟嘅，係一個香港嘅歌聲唱。係。其中有一隻歌《龍與心聲》係我作嘅，喺埋度，全部都金曲嚟嘅。你聽聽，翻嚟你一定中意聽，係你個年代嚟嘅。係你聽咗我唱歌先。OK，嗱，多謝你先。多謝。老婆啊，今日叫你帶個袋嚟㗎啦。請阿麥潔文同學嚇。麥潔文同學咧，佢就想話以歌聲咧嚟致送俾袁老師。佢一陣間先俾佢唱，我哋壓抑住佢先。我係要唱先。唔得，唔準，唔準。致送俾老師嘅就係至少還有你。仲有邊個想送嘢俾我？快啲嚟啦！其實咧，我因為咧唔識講嘢，所以即係我慣咗都係用唱歌去表達嘅。咁我諗咗袁老師翻咗嚟香港，其實咧喺我由細到而家今日長大咗啦嚇，大家都長大咗啦。其實咧我從未忘記過袁步華老師呢幾個字嘅，永遠喺我哋心中嘅。即係雖然咧，阿袁老師教過我哋嘅時間唔係多，佢教我畫畫美術嘅。多謝你，多謝。咁即係話咧，其實阿袁老師喺我哋嘅心目中咧，其實係永遠都係惦掛住。咁所以我今晚咧揀咗一首歌係送俾袁老師同師母，至少還有你，好冇？聽完我哋就食飯，好嗎？好啊！如果識唱都可以一齊唱啊！我怕來不及，我要抱着你，
直到感觉你的皱纹有了岁月的痕迹，直到肯定你是真的，直到失去力气，为了你，我愿意，动也不能动，也要抱着你，直到感觉你的发线有了白雪的痕迹，直到视线变得模糊，直到不能呼吸，让我们形影不离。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弃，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你就是那里，我总记得在哪里。我怕来不及，我要抱着你，直到感觉你的发线有了岁月的痕迹，直到视线变得模糊，直到不能呼吸，让我们形影不离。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至少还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这里就是生命的奇迹。也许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记，就是不愿意失去你的消息，你掌心的痣我仲記得在哪裡。所以老師咧，袁老師你真係要多啲翻嚟香港同我哋見面好唔好？我哋個個都掛住你啊！我們好不容易，我們身不由己，我怕時間太快，不夠將你看仔細。我怕時間太慢，一越擔心失去你，恨不得一夜之間白頭，永不分離。如果全世界我也可以放棄，至少還有你值得我去珍惜，而你在這裡就是生命的奇蹟。也許全世界我也可以忘記，就是不願意失去你的消息，你掌心的痣我總記得在哪裡。在哪裡？多謝老師，華仔，多謝擁抱下得唔得啊？得唔得啊？試過我同老師擁抱，我同老師，多謝你，多謝，多謝。華仔咧就話想唱翻首粵曲俾大家聽。咁我問佢歌名，問嚟問去，佢都話唔話俾你知喎。咁睇佢究竟唱咩咧？大家睇欣賞下。就咁企喺度唱啦，好嘛？唔好行出去啦。唱好，好。類似念愛語，點滴到天明，空房冷冰冰，山白孤零零，黑
傷是唯有病，日晚航行願解不勝，兄台妹也，良兄喚你千聲不應，好同窗言暗定3年結伴百般情，到頭來留星分，唉願父兄。好嘢，encore。怨咗個老豆仲唱乜鬼落去啊？俾翻你。好，唔該唔該。我哋請周世平同學出嚟講一講嚇佢嘅記趣。各位同學，我叫周世平，係第4屆嘅。咁樣咧就我諗呢度最多嘅朋友咧都係第3屆㗎嘛。咁第3屆咧，我姐姐周潔平。咁樣我嘅同學係阿陳玉英咧，你哋都好多都識㗎啦。咁喺度講翻陳玉英咧，就係當年我哋嘅風紀大隊長，即係話你哋啊第3、4、5、6屆嗰啲都識啊，即係翻親學見到有人喺條紅帶喺度，個個都驚咗佢嗰個啊。不過咧，佢細佬好好恰㗎，你哋慢慢去恰下啦。嗱，佢細佬係陳永平喺嗰度。嗱，今日出嚟咧就係按照我哋嘅司儀嘅要求咧。其實就冇呢個環節嘅，咁我喺度傾下偈，佢話不如你講下當年嘅回憶啦嚇，當年袁步華老師嘅回憶啦。咁喺呢度咧，我諗我係唯一一個有資格講嘅嚇。咁我記得我諗你哋第3屆嘅同學咧，你哋記得你哋嘅畢業禮咧係好墟冚嘅，喺當年嘅大會堂大會堂裏邊你哋個個記得啊。咁樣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你哋當年大會堂咧？你哋咧就係領畢業證書啦，我哋咧就係負責表演嘅，咁有表演項目嘅嚇。咁當年表演喺台上面表演嗰個咧就係我嚟嘅嚇。咁樣當然，咁樣我唔識表演喎，點解？當年表演嗰個就係我哋藝術。正話阿麥潔文已經講話教藝術嘅，其實佢藝術才華除咗佢係袁探長把聲靚之外咧。嗱，當年阿華仔咧，佢就俾隻英文歌，我唔知乜嘢嚟㗎嚇。佢話英文歌，咁你上去咧，拎住個吉他係咁摁啊！即係嗰時我唔識跳舞㗎嘛。佢話你係咁摁，然後咧將我哋個面搽黑晒㗎。咁啊，但係即係扮墨西哥咁跳。仲有阿師母喺度講唔講得㗎？當年仲有一個好 sexy 嘅蛇女㗎。嗱。有個蛇女咧就喺前台嗰度跳蛇舞嘅，咁樣咧我哋咧喺後邊咧就唱英文歌喺度扮唱英文歌咧喺度跳舞嘅，咁所以咧我喺跳舞嘅興趣咧由袁步華老師就開始，所以都學咗少少胡風啊。咁樣袁老師咧唔淨止多才多藝，佢仲識得同我哋揀即係英文歌，我哋嗰陣時都唔識咩叫英文歌嚇。咁樣我哋唱歌啦，所以佢今日把聲都仍然係咁好嘅。使唔使阿袁老師出嚟跳翻2 part 咁啊？不如叫阿麥潔文姐姐請你去跳翻 part 舞啦，好嘛？好嘛？好。講翻呢件往事咧，就證明我哋袁老師咧唔淨止佢其實咧就佢其他個名咧個個都知道叫做袁步華，其實咧佢喺香港俾人哋認識咧。就係袁心探長咁即係袁探長嘅真係。如果你哋有聽收音機就識得袁探長，係咪福爾摩斯個個都識得福爾摩斯嘅。好啦，咁樣同大家分享咗當年咁樣都應該要華仔出嚟表演下你嘅才藝啦。唱又得，跳又得啦，你中意點都得啦，嗬。好，交翻俾司儀先。好啊。我諗等下華仔諗下先啦，係嘛？有一個同學咧，佢係帶埋佢嗰啲成績表啊、畢業證書啊之類嚟嘅咁我哋請林定金同學拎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好唔好啊？
今日咁難得，所以咧我就帶咗東莞同鄉會嗰啲。呢張係第9屆畢業班嘅全體師生嘅第9屆。校長啊、老師啊、同學啊、有校長、教師、同學嘅相嚟嘅，有冇袁生㗎？哦，一陣間叫佢寫埋啦，好啊。另外一本就係紀念冊，係咯，哇，保護得好耐，保存得好耐。另外就以前學校嘅獎狀，獎狀都有，即係俾你睇下，係咁嘅。獎狀都有，哇！唔止一張添喎，呢度成沓喎，有2張喎。好，跟住聽下啦，獎狀冬至第70號，學生林定金，有一堂，劉成讚集你名啦，劉成讚，聽住呢度，好，我讀啦，繼續讀啦。學生林定金，1967年度學期在本校下午校小學5年級。服務成績獲列該級第1名，依章準予免繳1968年度全學年學費，以資獎勵此狀。我第2章，本校下午班6年級 B 班學生林定金，本學期操行成績優異，殊堪嘉許特級獎狀，用超激勵。哇！我從未攞過呢啲嘅。另外一張係水運運動會，呢一份就係第2屆嘅聯校運動會㗎，本校運動員合照啊！哇，佢文武兼具啊，犀利犀利。呢張係唔緊要。哇！佢啲文物咧，由頭殺到尾，包括咗我哋學校被殺校嗰年。呢個就係殺校嗰年嘅安排。嗌請即係嗌食飯，你就咁報名。咁我哋有個嘉賓獎啊，同埋個校徽，因為都有保留，我哋有翻個學校同啲我哋第9屆嗰啲個個都幾乎有翻，有。呢個就係當年嘅校徽係咪？啊。呢個係新嘅。好珍貴。嗰個係舊啲舊版。呢啲咧係恨到我哋羅炳坤同學流口水嘅。好啦，係咁。好多謝你，多謝你。哇，其實你都好大膽啫。唔係趁今日有咁嘅機會啊，袁老師翻嚟，就所以根本上喺屋企抄咗3日。喂，再抄多幾日可能多啲喎。仲有，但係漏咗知啊！但係第2次有機會食飯再攞。各位同學，大家都翻去抄下，我哋揾咧下一次咧，大家一齊掃惡法場，好冇？好，記住喎。而家我哋揾人娛樂一下啦。咁啊，而家我哋揾個同學出嚟唱下歌好嘛？張志成啦，好冇？好。踏遍刺腳的關頭，疲倦了，誰來傾訴？遇過幾多痴情，怎會不知道？但我心知總有一日，定會找得到最好。憑着愛，我信有出路。憑着愛，情懷不老。
在這一刻跟你終於可擁抱，就算始終失意倒運，人生已再沒苦惱，曾在這高高低低彎彎曲曲中跌倒，才找個開開心心簡簡單單已極好。最美麗仍然是愛，帶淚上仍然是好，未懼怕一生的波折伴到老。喺我哋嘅人生咧，成日都有彎路直路，有高有低，但係我覺得咧，如果你憑著一個愛心咧，所有嘅問題咧都可以迎刃而解嘅。老師，衷心多謝你對我哋嘅教誨。我信有出路，談障礙，情懷不老。在這一刻跟你終於可擁抱，但我始終失已倒運，人生已再沒苦惱，曾在這高高低低跌倒，開心心簡單幾好，最美麗仍然是愛，未懼怕一生的波折伴到老，曾在這高高低低、彎彎曲曲中跌倒，才找個開開心心、簡簡單單已極好。最美麗仍然是愛，帶淚上仍然是好，未懼怕一生的波折伴到老，憑着愛只管一生磨練到老。希望你哋中意，多謝。我好中意唱英文歌嘅，咁啊今次有啲機會唱隻英文歌，希望你哋中意啦。希望老師指教一下嚇。啲英文即係發音準唔準？葡文係歪少少要，但係似粗口唔唱得。Smile, an everlasting smile, smile and bring you near to me. Don't ever let me find you gone, 'cause that would bring a tear to me. This world has lost its story, let's start a brand new story now, my love. Right now, there'll be no other time, and I can show you how I love. Talk an everlasting words and delegate them all to me, and I will give you all my love. I'm here, you should call to me. You think that I don't even need a single word I say. It's only words, and words are what I have to take your heart away.
It's only words, and words are all I have to take your heart away. Thank you.大家休息下食下嘢先，一陣間係仲有啲娛樂節目㗎。阿仔，師母，仔，健康，大佬，師母，身體好，身體健康，大家都。呢度你飲醉咗梗係唔得人啦！你個哇，得人氣水，哇！你又好啦，你唔好喺頭殼頂開花。聽晚再嚟。好啊！喂，健康，開心滿足。你喺度坐笑乜嘢啊？今晚翻去坐張床上，坐邊個啊？回憶。最老我又唔好意思講啦，但係你哋好咩啊？資歷最少啊！好出名啊！都唔生鬼㗎，喺度啊嘛，唔係。跟住你啲華仔打上眼嘅。啊，變咗型啦！我啲肥啲啊嘛。哦，變咗啦，變咗啦，兩隻啦。咁佢亦都咧，喺呢段期間嚟講咧，俾我嘅感受最深嘅咧係兩件事。第一次就係佢編排一個話劇，嗰個話劇個主角咧就係一個阿福嚟嘅，一個僕人嚟嘅。羅炳坤，可唔可以聽我講晒先？因為我以往係做開訓導主任嘅，所以邊個一嘈嘅期間就嗌佢名，好有效嘅。鍾碧蓮、傅少群。好啦，咁就嗰個話劇裏邊嚟講，唔知阿袁生記唔記得咧？裏邊有啲內容咧，佢係編得好有趣嘅。吳先生佢話口天先生，何謂口天先生？個口向天嘅，大家估唔估到什麼東西咧？尿壺。係啦，你唔好咁快開估得唔得啫，華仔？急不及待啊！口痕。仲有嗰個福咧就離譜到主人話我出街啦，你睇住啲賊仔嚟偷嘢啊！果然真係有仔賊仔走嚟偷嘢，但係佢真係睇住佢偷嘢，冇干預冇食，等佢偷晒啲嘢，係咪咁㗎？阿袁生話係仲好似有一個朱小姐咁嘅，唔記得好啦，呢個話劇好有趣。咁我記得當時咧做呢個話劇嗰個主角咧係梁樹權，唔知大家有冇印象？梁樹權係早我一屆嘅，係啦，早我一屆嘅，有冇印象啊？袁生有啊。第二樣咧，俾我印象好深嘅咧，其實一路都好中意嘅就係佢袁生介紹咗一本書俾我睇。呢本書咧個書面咧有一個心，嗰本書叫做咩名啊？愛的教育。愛的教育，係第一掌聲嚟。在座呢啲成年人，多啲將呢本書俾啲細蚊仔睇，好啱佢哋睇。專講細蚊仔嘅嘢，好多愛心喺裏邊，真係同我嘅書名好貼切。翻譯嚟嘅，係翻譯，係意大利文嘅翻譯。下面專譯，係咪啟師？袁生介紹過俾你睇嘅請舉手。都唔少啊，係咪4年班介紹？我就4年班介紹嘅，因為嗰個呢個故事裏邊係記一個日記嚟嘅，係一個意大利小學4年班嘅日記。咁佢裏邊咧，我最中意睇嘅就每月麗畫，
係啊，裏邊有難船啊，爸爸的護士啊，少年偵探啊，八千里尋母啊，嗰10幾個故事咧，我睇完再睇。仲有一個唔知乜乜乜的血嘅，嗰個人名佢點譯法我就唔清楚，係好感人，我流咗好多次眼淚。我每睇一次，我都流一次眼淚。裏邊有朋友之情，父子之情，好多種唔同嘅感情喺晒度。咁所以咧，喺東莞同香港小學對我收益最大嘅咧，就係個校訓勤孝忠誠。我咁大嘅仔咧，都係跟住咧呢個嚟做為我自己嘅方針。咁而嗰啲故事裏邊咧，嗰啲待人接物咧，我亦都咧係感受好深。事實上，袁生，我教書嘅期間，我都係經常介紹一本書俾我嘅學生睇嘅。咁我想講咧就係到呢度。係咪啟先？咁如果大家有咩突然間翻到你個腦海裏邊嘅回憶，大家唔怕出嚟分享下。咁就而家我哋又揾人唱下歌咯。原本咧有位同學女同學佢係想獨唱，然之後再合唱，但係佢見到哇粒粒巨星，佢即刻褪軚，佢話唔好啦，就我合唱好啦。咁我而家有請尹鳳娟同學同埋張志成同學出嚟合唱一首《笑傲江湖》。我都唔識唱㗎，大家唔好笑啊！拖住手嘅原來要。那用真世上浮名，世事似水去無定。要覓取世上心情，何懼奔波險境？也亦知劍是無情，會令痴心再難靜。縱是相聚也短暫，心中此際情也可定。那句千里路遙遙，未曾怕風相迎，心中獨留生還剩多少友情，悲歡往日過去悲歡往日情景，笑傲天際踏前程，去歷幾多滄桑。歲月匆匆再奔慢，此際情也可永。多謝多謝。那句千里路遙遙，未曾怕風相迎，心中獨留此生還剩多少友情，悲歡往日過去悲歡往日情景，此際情笑傲天際踏前程，去歷幾多滄桑，歲月匆匆再奔慢，心中此際情也可永。歲月匆匆再
不問，此際情也可永。Thank you。各位同學保持安靜。阿華仔又話要獻唱一首啦，大家同唔同意？類似戀愛點滴到天明，空房冷冰冰，山白孤零零，黑得相思唯有病，日看恨怨解不勝，英台妹呀良兄喚，你千聲不應，好同窗暗定啊，3年結伴百般情，有誰知同臨了散，驚弓打到頭來流下淚，星分啊，唉，願父兄此際連也都不能連，醒還獨自醒，咫尺千涯，兩下同悲絕境啊！一對可憐人。喂，俾多啲掌聲啊！呢次第二次，嗱，一陣間第三次再嚟多次嚇嗱，俾啲掌聲。夜少少再嚟啊！唔使而家，你食少少嘢飲啖酒先。我咧就第9屆，我姓麥克倫，咁就係屬於一個壞學生。咁啊，當時咧就袁先生咧就做我嘅班主任。咁咧有一次上下一堂，咁啊睇下袁先生咁啊入嚟，咁啊我哋咁多個男士嘅先生咧，楊先生啊、麥先生啊嗰啲咧。或者幾位麥先生咧，着啲衫咧，即係屬於好街坊型嘅，包括你白爺嚇，即係我叔父啦嚇。咁啊，唯一着得最有型嗰個咧，就係呢位袁先生啦。又係我？咁點解話你有型咧？咁當時咧個個着條啲西裝褲咧，條皮帶梗係1圈半嘅。咁啊，第一佢個肚腩又大，咁啊買條大嘅皮帶啊，攬1圈半。但係我袁先生啊，第一個係着西裝3件頭嘅，3件頭，一件咧就嗰啲叫做馬甲背心，就好有型嘅，係佢嘅啫。其他包括我哋嘅校長啦，袁校長也好，鄧校長。咁我想問下師母啦，佢啊〜你煮啲咩菜咩餐俾佢食得個身材咁 good fit 咧？因為佢真係好有型嘅當時嚇。你可唔可以提供一啲餐單咧？師母講講。佢係食極都唔肥嗰種，即係唔關我事啦。咁我哋冇得學啦，呢啲係 DNA 嘅問題。咁啊，仲有一樣，阿袁先生咧，係響東莞同鄉會學校係唯一一個着 boot 嘅，佢係着 boot。唔係着普通皮鞋嘅，包括你嗰位白爺啦，亦都係我叔父啊，佢係着普通懶佬鞋或者綁帶嘅啫。阿袁生係着 boot 嘅，係有踭嘅，就好有型嘅。你哋話係咪？係。咁啊，半踭嘅啫。半踭都係啊，但係嗰陣時係半踭咧，基本上係要訂做咁滯嘅。我哋買皮鞋咧，嗰個年代係冇踭嘅，因為基於呢個身材嘅問題咧咁好，咁當然嗱接落去咧，阿師母嗰度應該唔好介意啦。有一日4A 我上緊堂，唔係一個人睇到㗎，成班睇到啊。隔離嗰間學，我哋隔離嗰間學係咩？記唔記得？協恩啊！係啦，冇錯啦，係協恩。
協恩係男校女校定係男女校啊？啊，女校知道啦。開個窗，跟住打開，元寶啊！元寶啊！係嗰個嗌。當時我好細個，我9歲到嘅，我都唔知點解啲女仔咧就要向我哋袁先生嗰度嗌，又唔知佢嗌乜嘅噃。當時咁當然大咗就知道啦，呢啲叫做咩啊？係冇錯啦，叫 fans。當時咧就咁樣嗌啦，每日咧都係我哋第一個小息之前嗰一堂，係佢哋協恩咧，可能係食緊晏啊咁樣，日都嗌得兩嗌咧，又唔見咗喎。咁我想問下袁老師，係咪你真係協恩投訴啊？冇啊！我而家佢嗲佢啦，係咪嗌我？係真係啊！而家佢嗌我最好。飛下飛下嗱咁所以咧，師母唔好嬲啊！呢啲50年前嘅事啊嚇，不過係真嘅，係真嘅，原部係咁樣嗌，咁啊帶埋望遠鏡嘅嚇，嗰啲望遠鏡咧即係個盒仔嗰啲咁樣嘅。係咪真㗎？係啦，冇錯啦，盡似一啲狗仔隊啦，但係當時嘅 fans 咧比較含蓄啲，佢就唔會喺學校等袁先生攞簽名嘅，咁啊嗌咗兩個禮拜，咁啊最後可能啊。俾協恩嗰個即係嗰啲主任啊，咁啊叫停啦，以後唔好嗌，因為咧我哋嗌嗰陣時咧，我哋梗會望下，因咩事嗌咧？我自己啊，覺得嗰陣時啲傻婆嚟嘅啫，傻妹嚟嘅啫，冇睇啫嚇，更靚嘅都有啦嚇，咁樣咧。經過嗰次之後，我就留意下啲女同學咧，啲女同學就唔係咩事啦，咪嘴咁笑嚇，咁啊嗰啲笑係咩咧？係取笑，即係取笑嗰啲小妹妹。咁啊呢兩件事咧就係我響東莞嘅時候咧，學校嘅時候嘅一個體驗啊，同你哋分享下。咁啊好啊，多謝阿袁先生嚇。好，唱首歌獻唱一下，我編過嘅歌嚟，我自己編過。莫再悲，莫再傷，遇到悲哀又誇張，何用嘆息風裏望？寶貴光陰笑着，莫再悲，莫再傷，遇到悲哀又誇張，誰亦要經風雨浪，誰要挫敗不受傷，逝去的莫再想。路正崎嶇更漫長，何用嘆息風裏望？寶貴光陰笑着亮，愁和哀風雨傷，不會天天到探訪。用幻想與夢想，編織那遠大理想。斜陽好花正香，跟那寂寞我執唱歌聲，一句句跳躍定將過遠方，默默的。不特的分享，路上一切美麗放，人生總會碰着悲哀苦惱，為何流淚看？幸運不稀罕，熱淚不輕淌，要做真正嘅硬漢，何必口説快樂，心中一個樣？呢個係我做人嘅宗旨啊！有咩都好咧，都唔好悲傷，向前看。向上高看啊！莫再悲，莫再傷，遇到悲哀又誇張，誰亦要經風雨浪，誰要挫敗不受傷，逝去的莫再想，路正崎嶇更漫長。何用嘆息風裏望？寶貴光陰笑着亮，愁和哀風雨傷，不會天天到探訪。用幻想與夢想，編織那遠大理想。斜陽好花正香，跟那寂寞我執唱歌聲，一句
真正嘅硬漢，何必口説快樂，心中一個樣。愁和哀，放月傷，不會天天到探訪，用幻想與夢想，編織那遠大理想。斜陽好化正康，跟那寂寞我將唱歌聲，一句句跳躍形象放遠方，默默的分享，默默的欣賞，上一切美麗放，人生總會望着悲哀苦惱，為何流淚看？學人不稀罕，原來不偏頗，要做真正嘅硬漢，何必口説快樂，心中一個樣。Thank you， thank you。好，咁我哋先聽下。你唱得好過林志祥。林志祥，林志祥，好，咁啊，有冇 encore 啊？有 encore 咧，其實即係做馬啫，跟住變咗㗎啦，嚇！再唱多一首歌，好嘛？其實林志祥嘅歌咧，我都唱好多嘅，就所有嘅歌咧，我都係編過嚟唱。我就唔係跟佢嗰種嘅 melody 一樣，但係編曲嘅方法係唔同。咁啊，我而家唱一首歌咧，大家可能都聽過，叫做《衝上雲霄》啊！大家聽過未呢首歌《衝上雲霄》 ？OK， 我就唱俾大家聽啊！原諒我。要轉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闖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階即星月期，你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前。光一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的記，願我會拭乾眼中淚。我係好中意，如果唔係咧，唔係呢首歌咧，我已經退咗休㗎啦。因為呢首歌咧，我係繼續做落去，繼續去搞多啲翻嚟啦，幫到個社會嚇。就呢個係我嘅心願嚟嘅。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階即星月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前。光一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的記，願我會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身相襯，不活多艱辛，只需忍志氣，讓我重即將舊消去，前路有進退，心中有餘味。後做到，能做到是進取。原諒我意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闖傳奇。從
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迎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遠期，未怕輸，再難只想今天飛，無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亦勁，願我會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呢條呢個，我希望啱你聽啊！我都想來但係咧26係啊，我有冇影？有冇睇幕？又係咁樣喎，我哋拍得唔貴啊！我都知啦，我食飯，我食嘢啦，係俾佢玩下。佢會分2班3班㗎，1班。爹哋嗰啲數學兼肥，係啊。佢臨咗又同我哋啦，算啦，咁一次嘢。各位同學，我哋而家咧就壓軸好戲，我知道嘅，一陣間先，一陣間先。我而家請阿鄧大哥同我哋講幾句嘢好嗎？我完全冇準備話咧要喺度講下嘢㗎。好啦，請大家安靜。啱啱咧就同阿袁老師咧傾咗幾句説話，所以我就想有啲回憶又好，或者講下一個心聲都好啦。我頭先同阿袁老師講，我話你真係好幸運，幸運喺邊度咧？佢係幾十年前係做老師同埋做校長，如果佢而家做啊，真係慘。啲細路哥難教啊嘛。唔係細路哥難教，而係整個嘅教育界出現咗問題。呢個我亦都同阿校工講過嘅。咁啊，回憶翻咧，頭先佢哋講話回憶起東莞同鄉會嘅學校嘅時間咧，係一件都幾唔開心嘅嘢嚟嘅。我哋啲老師咧，一係就鬧，一係就打，我就話唔係你哋啊。中意係叫你操場度曬太陽，跟住咧就，今晚落去見校長。哇！我見到嗰個校長個頭好似冬瓜咁大，我都驚啦。係邊位校長咧？鄧校長咯。咁你諗下，我點解會俾佢哋打咧？俾手板佢哋打咧？其實都好無辜啊！我有咩事要俾你打咧？係因為我啲成績唔好啫嘛。但係我哋冇嬲過，到今時今日，我哋都對住老師咧，都仲係咁尊重，係咪啊？所以其實就係、你就係打我同埋鬧我啫，罰我出操場嘅啫。所以我一直都認為，而家我哋面對住嗰啲最大嘅問題咧，都係話我哋嘅教育出現咗好大嘅一個故障，好大嘅問題，所以先至會有今日嘅嗰個情況存在。咁啊頭先我哋開場白嘅時間，咪有嗰幅畫咁啊，攞幅字出嚟又話老師係教我哋點樣慎言啊，講嘢小心啊，講啲説話令人哋開心啲啊，咁啊唔好得罪人哋啊，或者係尊重人哋點樣講嘢啊。我就學呢樣嘢咯，所以我就做唔到美國總統咯。不過今晚咧都好開心啦嚇，即係幾十年嘅即係
光景眨眨眼就過咗啦。喺呢度咧，我就奉獻大家同學有一個好語重心長嘅一個講法。喺過往呢10年嚟咧，我好努力緊做緊一樣嘢，就係喺農莊度咧種植啲有機嘅食物。好嘢！你哋今日食嗰啲雞係我哋養嘅，啲菜係我哋種嘅。咁啊，我哋啲魚係自己養嘅。可以，佢哋應該今晚咧每人送碟菜俾你啊！點解我想你哋知道呢樣嘢咧？如果你係重視你哋嘅健康，重視你下一代呢個話題，呢一個嘅認識，你哋絕對唔好放棄，唔好唔去理解。尤其連埋啲水源係咁靜啊！呢件事咧，我係好語重心長，非常非常影響身體，好大。多謝。你話咧，袁老師成日話我係好怪嘅人嘅，所以以前咧對我真係好鬼糟質嘅。我淨係喺操場度啊，企都唔知企過幾多次啊，曬太陽。我呢世人淨係識糟質我老婆嘅啫。你講奸哥啦，奸哥啦，奸，我把聲仲大。咁啊，男人不嬲喺人哋面前咧都話糟質個老婆，但係翻到屋企俾老婆糟質㗎啦。我唔打得你對耳咁長啦，俾佢掹㗎，呢個證據嚟㗎，仲話我糟質佢，哎呀，嗱，俾長睇啊，揼到落地咁滯，言過其實，我都唔知。自己係老師，要淋嘅喎，唔係飲嘅喎。好，盡晒嘅，不得好。你嘈啦，仲有冇啊？有。我老婆我冇氣。今晚翻嚟死啦！好想覺瞓覺，瞓地下。笑咩？你未試過咩？喂，佢有嘢講啊！佢唔係講良心説話，佢話我唔俾佢瞓覺，其實我晚晚要佢早啲瞓覺，只係佢唔肯聽我話。我哋一齊大叫3聲，叫聽話聽話聽話，好唔好啊？1、2、3，聽話聽話聽話。呢句嘢個個有份㗎。仲有補充，佢話佢隻耳仔咁長，係佢自己掹㗎。係，哇咁啊幾好喎！自願掹耳仔，難得喎。佢條呢點解咁長咧？講啲大話多。其實咧，耳仔，阿袁生，耳仔長咧，其實代表嘅人咧係老實。我試過一次咧，嗰時我係教小學。因為你耳仔長。我教小學嘅期間好嘈，嗰1年班。咁我大聲話，全班同我罰企。佢一企咗起身之後咧，個個掹耳仔喎。有啲咧好用力掹，有啲輕輕掂住。收尾發覺原來係大家全部來自同一間幼稚園嘅，嗰間幼稚園可能訓練有素，一罰企就一定咧好過佢嘅手仲周圍喐啊，周圍摸啊嘛嚇，你叫我企啫，個手仲可以活動係咪？佢哋自動就會掹耳仔，老實啲嗰啲咧就掹好大力。就係袁先生呢類啦，唔係佢掹到個耳仔都長晒嚇，哇！嗰啲狡猾啲咧輕輕掂住嘅啫，係咪啊？即係呢個就係長耳仔同埋短耳仔嘅關鍵。好啦，阿袁生又想獻唱。類似戀愛語，點滴到天明。空房冷冰冰，山白我孤零零，
鐘碧蓮，阿老師嗌你啊！分話，過去先講，快啲。你再唔唱佛抄20次，我唔係一個好慢樂入嚟手嘅人嚟嘅喎。慢過前嚟手。我好忠實於老婆嘅喎。萬惡循為首啊！萬惡循為首，萬惡人為首，萬惡人為首。哇！好啦，又算唔負啦。拎翻佢都好危險呢個嘢。謝晒你哋，辛苦晒啊！多謝。老師冇走啊！冇走啊！老師走都算啦。呢隻歌咧就係送俾你嘅，咁啲詞咧就係有某人整落去嘅，咁希望你中意嚇。同心慶祝切壽宴，這是情義厚，愛心教導每一篇，劇裏人生多險變，琴言奏出洗禮神傳，曲意情真意綿綿，能文武史詩言，古今變幻也到癲。學歌唱，心要專，這詩無私來奉獻，教導情與義來常掛念，虔誠謝你真心一大片，柔情與蜜甜。歡欣滿堂來賀，令人艷羨，衷心祝你壽樂全，無愁無恙到天年。偏偏願會改變，決或願水萬年。歌唱樂綿綿，傳承文藝永相傳。多謝，多謝。點啊，老師中唔中意隻歌啊？開心到笑你喊啊你！老師，你出嚟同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影一張嚟。請你出嚟，老師。13張。好，老師。講兩句話。往呢度，笑啦！1、2、3 ，cheese。OK。唔該晒，唔該晒，多謝各位。今日要多謝好多人啊！首先係阿袁老師啦，同師母啦，師母又教得老師好好啦。咁乖好乖，即係而且好風趣啊！嚇咁另外咧就多謝今晚籌委會嚇嗰幾位學者學兄。召集人張夏冰，今日籌會召集人。多謝你，多謝，即係邵一光大師兄。多謝。同埋我知道有啲學兄學子咧，佢哋出錢出力嘅，今晚係咪啊？係咪？有邊幾個自己舉手得唔得？等我哋俾啲掌聲佢。係啊。張志成啦。我隔離呢個就係啊。
俾啲掌聲啊，張志成學兄。老師又有嘢講。老師有嘢講。老師唔係啊，要你訓話，快啲嚟，快啲。老師要埋單啊！有大食大啊嘛，你教嘅以前。咁好聽咁樣埋單。係啊，我仲有50年添啊！有大食大。找數啫，佢用個字眼唔好啫，找數。我讀得書少咧，你教得我唔好。想應該係咁啊，佢就唔使帶銀包嘅。應該係咁。喺度。俾埋啲家用，你唔發你出嚟。冇啦，嗱一個女都冇。你唔識啊？掹個袋出嚟。又再唱類似戀愛語咯。又嚟！你哋今晚唔想瞓啊？唉，點滴到天明啊嘛！類似戀愛語，點滴到天明。校工之後，風房冷冰冰，山白孤零零，刻不相思唯有命。日看閒緣解不清，英台會梁兄們，你千聲不應，好痛青。暗定定三年結伴百般情。上翻轉頭。有誰知痛臨了山，驚弓彈高求來留下淚。聲啊分，係真係怨父兄，説什麼世道嘅情懷？乜情懷啊？關懷，我唱錯，分唔明啊，應啊，開落河正啊！閃咩世，仲咩金啊輝？子喉噶嘛？佢分鹽薄拼，害得我爭戰多銀嘅拼，好多拉項我未啊？反腳好嘢，俾掌聲好嘛？使唔使 encore 啊？好啦，嚟啦喎！嗱，就係咁樣就睇得出師母 EQ 幾高啊！一路唔出聲做。好，俾啲掌聲，第9屆啦，開始啦！第9屆最勁啦！唔係，大家咁勁係你哋帶得我哋細嘅帶得好。呢個歌冇理由淨係我自己一個人唱嘅，我想請翻晒所有嘅歌星一齊唱，好嘛？請翻晒所有嘅韓國歌星一齊唱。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多少友誼能長存。今日別離共你，雙雙手握手，有緣相隨我心裏。今天悄悄相依，下次
少有緣能長存。今日別離同你雙雙兩握手，友誼常在你我心裏。今天且有暫別，他朝也定能聚首。縱使不能會面，始終有我是朋友。只有萬里山，能阻兩地遙，不需見面，心中也自然有意改不變。初見面，同你唱歌咖啡，足足不間斷。時光匆匆，轉眼已10年，直到今時，彼此友好，始終亦未變。講起理想，亦都可算達到。説起往年，就似喺正目前。大家一起唱歌，大家心意互見。其實有愛絕冇改變。朋友。這一句歌代表心中有事，時間縱不再返，未改心中信念。心中轉數40年，有幾人彼此友好，始終亦未變。我諗大家咧，除咗多謝阿華仔抗禮之外咧，咁仲要真係多謝阿鄧大哥嚇provide咗個場地，同埋希望鄧大哥同班員工講一講我哋嗰個感激之情，好嘛？啊，因為佢行開咗，所以唔知點講係嘛？咁另外就幾位幫佢哋手負責音響嘅，亦都盡咗佢哋嘅力，做得好好啊，讓我哋個勢係咪？剛才邊個個勢係咪？做得唔錯係咪？咁其實除咗剛才話籌委所做嘅嘢，其實如果冇大家每人出一分力，個個都出席，呢個大會係搞唔成嘅。所以大家俾啲掌聲自己，好嘛？咁就我相信今日食完甜品之後咧，如果張大姐冇咩吩咐咧，我哋嗰個節目就應該係結束㗎啦，係嘛？得，冇問題。各位，嗱呢個問題我唔敢即刻應承你，我要問下全體同學先。各位同學，我哋而家投票表決。阿師母即刻皺晒眉頭。嚇？係咯，點帶啊？有冇人願意帶翻加拿大？我哋寄翻過去俾你，好冇？我哋寄翻過去俾你，寄翻過去。嗱，其實包括埋嗰啲字畫咧，我哋同你寄埋過去，你唔使拎咁多啦，好嘛？好嘛？
好唔好？寄過去啦，唔使拎啦，唔使拎，寄過去。我哋全部同你寄翻晒過去。今晚嗰覺好瞓啲。仲有有嘢送啊！冊你可以唔使寄咧，帶翻去。其他我哋寄去俾你啦。其他啲我哋寄俾你，好嗎？呢個擺埋落嚟。仲有唔識得噶嘛呢個？阿華仔，如果你離開香港又有好多嘢好重，你全部拎晒俾阿張子成，寄埋翻去。有，係咯，呢度有啊，係咯，因為佢下個月又去加拿大啦嘛，佢如果唔寄咪佢拎咯。哦，係阿師母話寄埋阿袁生過去㗎，多謝大家嚇，係我哋再次掌聲嚟結束呢次嘅大會啦。或者阿張大姐，你使唔使講翻兩句説話？你好似未講過喎，你講下啦，講。多謝各位啦，咁高興，以前咧我哋又細個，唔使企起身啦。我係以前咧就同埋一間學校讀書，咁啊想唔到即係今日咧可以同埋喺呢度見面，咁咧仲有老師咧出席係50年有多，都冇咁樣坐埋一齊嘅，咁係咪值得高興啊？係咪要鼓掌啊？希望咧出年亦都有咁嘅機會嚇。多謝各位，多謝。起身唱下歌，起身向前，來和母校敬師章，奮發向前，服務社會為人群。聖代人奮發向前，來回母校敬師章，奮發向前，服務社會為人群。我哋大家一齊多謝阿袁老師，多謝阿楊老師同埋阿師母，我哋大家一齊向阿袁老師多謝啊，多謝。呢啲又係，好啦，啊大佬，拜拜。